目內容只係個人意見同埋資訊分享，唔構成投資建議。如果大家想投資嘅話，記得喺之前揾一啲專業嘅意見。Hello， 歡迎收睇 Wow 財經資訊台，我係 Wendy。今日繼續有 Jason。今日咧，我哋繼續講呢個嘅最強收息股系列啦。今日咧，我哋講個嘅中海油。其實應該係講三桶油究竟係啲咩分別，同埋我哋點樣會揀推介嘅係中海油。咁我哋一齊都係探討下啦，呢三桶油。咁如果你講到石油嘅話咧，咁通常我哋就三桶油咁一齊講嘅。係。咁可能好多讀者啊或者觀眾啊都想知佢哋嘅分別究竟係咩嘅。係。咁雖然佢哋都係做石油行業嘅業務啦，但係其實佢哋嘅分別都好大嘅。係啊，即係如果唔做 research， 其實都唔知原來咁大分別嘅喎。因為我都好少買，即係我好少買呢個石油股嘅都。咁不如我簡單啲講下佢哋嘅分別喺邊先啦。咁如果你係講上中下游都有做嘅啦，咁就係中石油嘅。咁中石油佢包括咗原油開採啦、天然氣啦、跟住煉油啦、同埋銷售啦，佢哋都有做嘅。咁所以其實佢如果話喺均衡嘅發展上面咧，咁中石油嚟講咧就會比較好少少，就 balance 少少嘅。咁但係亦都有個唔好處啦，就係因為太 balance 啦，咁你個好突出嘅邊嘅話就比較難少少嘅。咁如果你話純粹以石油即係個油價啦，個相關性係最高嘅。如果油價升，佢就會股價爆升嘅話，就一定係中海油嘅，因為佢純上游嘅業務嚟㗎啦，就係海上嘅石油開採嘅，係啦。咁其實咁樣講有咩好處咧？就係話，如果油價開始即係暴升嘅話，中海油咧就會賺取暴利㗎咯。咁佢就可以喺股價上面有一個好直接嘅反應啦，會暴升啦。另外亦都有機會喺派息方面咧就會派多啲嘅。咁如果你話我本身係純粹想即係以收息為主，又睇好石油未來嘅發展嘅話咧，咁就中海油可能係一個首選啦。賺息有賺價嘅呢一隻，冇錯。即係如果係即係石油因為戰爭而即係急升嘅話，咁佢都係一個受惠嘅板塊嚟嘅。冇錯冇錯。咁如果你以中石油個開採成本嚟計啦，佢大約30蚊，咁你計到㗎啦。即係如果油價係70蚊以上嘅話，佢就會賺一倍以上㗎啦。OK， 咁只要油價唔係跌到可能50蚊或者40蚊以下啦，其實佢都仍然係賺取個暴利嘅。咁依家我哋預期可能油價如果未來啦，可能有少少回調嘅，但係都可能60蚊至70蚊之間啲區間。咁其實如果60-70蚊咧，其實喺美國角度嚟講，佢亦都係會比較接受到嘅。咁如果你話要油價跌到可能以前咁樣負油價，甚至乎好低咁，就可能個機會會細啲嘅。因為如果依家個衝都係集中喺中東嘅話咧，其實影響油價係最直接噶嘛。即係可能你霍爾木茲海峽有風嘅話，咁油價你啱啱又見到咧又飆上80蚊㗎，係咪？咁其實亦都會帶動咗即係呢啲中海油嘅油價會慢慢咁樣暴升啦，係啦。咁如果以三桶嚟講，就中石化就比較就尷尬少少，就係防守型嘅。咁點解咧？佢有一個純嘅下游嘅業務啦，純粹就係咩？煉油化工係啦，同埋即係呢一啲咧就會受油價影響反而大啲嘅。即係點解你可能話見到油價升，但係點解中石化反而會跌得好金？就因為呢個原因啦。咁如果你睇翻三桶油，就要睇翻本身自己嗰個諗法係咩啦。即係如果我想進攻的收息股咧，反而就係中海油。中海油係啦。如果純收息股安全計咧，就可能中石油。純粹你話我想做下石油業啊，可能油價會暴跌嘅咁樣，咁可能就中石化反而係一個比較好嘅買入嘅股票啦。即係中海油啦嚟緊啦，其實佢有咩我哋需要去留意嘅？即係如果作為收息股嘅話，咁第一樣嘢當然係啱講咗個油價啦。咁嚟緊油價會升到咩位啊？甚至乎佢未來發展係點樣嘅？咁我自己預期可能美國都想將油價控制喺60至70蚊之間，係啦。咁如果你60-70蚊，其實呢一個反而都係一個中石油嘅一個比較好嘅盈利空間嚟嘅，係啦。咁另外就係可能有啲人擔心啦，會唔會有碳中和啊，令到其實可能未來好多人都係用再生能源個咯，就唔用石油個咯。咁但係實際情況嚟講，其實就會比較難少，因為工廠嘅生產其實好多時候都會用到石油嘅。咁另外就係你啲大貨車啊、飛機啊，你冇可能係用太陽能啩，冇可能電咯，係啦，冇用電啩。咁其實即係話可能好大型嘅機仍然係需要石油嘅，係啦。咁同埋石油加工嘅其他產品其實都係好多嘅，即係你唔好淨係覺得石油淨係攞嚟做能源。另外就可能講下一個佢自己本身中石油佢個背景個優勢啦，始終係叫黨企啦，係啊，仲勁過呢個國企係咪先？係啦，咁黨企有咩好處咧？就係喺政治上啦，就會比較好少少，佢嘅優勢係絕對安全啦，就唔需要擔心有咩壟斷嘅調查。雖然大家都知道其實
佢哋3間都壟斷咗成個石油業，但係佢從來唔會接受壟斷調查嘅。OK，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咧可以減低咗可能有啲叫做中國民企面對嘅問題啦。你見到可能哇，譬如阿里巴巴或者係美團啊、騰訊啦，個定期都會俾人哋調查下，壟斷調查下咁樣嘅。咁其實每一次壟斷調查都會影響個股價嘅。OK， 咁話費用咁樣咯。係啦，咁其實我哋自己即係買收息股嚟講咧，其實個穩定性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盡量就係個價錢係會比較穩定啲啦。另外就係個派息係會比較穩定少少嘅。OK，咁如果依家以中石嚟講，佢個派息都可以達到45% 左右嘅，咁其實即係都唔係一個差嘅一個派息比率嚟嘅。OK， 咁如果以現價買嘅話，其實可以大概收到幾多厘？5.6至6厘咗緊，因為而家大概22個幾度啦，係啦。係啦，咁5.6厘左右啦，其實都係個唔錯嘅收息嘅息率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以現價嚟講，嘅周海係咩價錢買咧，係會比較安全少少咧？我唔知如果咁樣講，係咪真係要跌穿20蚊去入佢呢個貨嘅話，先至叫做睇好長線增長嘅話，係咪會比較好啲咧？如果依家現價嚟講就大約22蚊啦。咁其實如果你話一個比較好嘅防守嘅區間，我覺得係20蚊樓下買係會比較好少少嘅。咁如果你睇翻如果個技術分析圖表嚟講啦，去到15蚊係一個好強勁嘅支持位嚟嘅。如果跌到15蚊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幾有分身係咪？重注買多少少啦，係啦。咁我哋可能都係將20蚊作為一個唔錯嘅買入嘅起步點先啦。如果佢跌到有機會19蚊，我哋會再加18蚊，再加17蚊，再加。如果真係有機會跌到16蚊咧，可能我哋會加嘅注碼會比較大少少。咁啊，作為一個長期嗰個持有啦，收息啦，作為收息嘅效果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中海油嚟講啦，我哋會俾嘅評價啦都唔低嘅，暫時係攞到 A 級嘅評分嚇。咁如果你話國際油價係可以再暴升嘅話，我哋可能會俾到 A 加添。係啦，但我想問下啦，中石油、中海油嘅話，其實你有咩嘅即係牽扯令到佢跌穿20蚊呢個嘅區間，又或者可能去到15蚊呢個嘅，有啲乜嘢？即係你覺得有啲咩因素佢先至去到呢啲位咧？其實就相對上又簡單啲，就係外圍嘅市況出現差，或者係香港嘅股市係出現大跌嘅情況咧，其實咧中海油都要跟跌嘅，係啦。咁其實佢跌咧唔代表間公司出咗問題嘅，只不過係可能大家嘅信心出現咗危機，或者係對未來係比較擔憂，而導致到可能一個 undervalue 嘅價錢係出現咗嘅。咁每一次呢啲 undervalue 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最好買入時機嚟嘅。我哋買收息股咧就唔係去即係樓下71咧買支可樂嘅，即係因為買收息股係非常之講求呢一個時機嘅。即係如果你買錯咗喺高價買收息股咧，其實有機會真係蝕價咧，有蝕息嘅。咁我哋自己買收息股就真係要等到佢一啲歷史嘅低位嘅時候，我哋先會即係大量咁買咯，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自己嘅部署嚟嘅。但係其實佢最低嘅時候係去到21、22年嘅時候8個幾，我見到哇8蚊，係啊，即係呢個時間，因為而家佢最高嗰個嘅即係52周，去到30蚊就冇咁啦，再上少少，其實嗰個倍增咧係同你匯豐冇分別咯。冇錯，所以其實咧，大家唔好覺得呢一啲廢佬股係好廢嘅，其實呢啲廢佬股咧，即係都係好賺錢同埋好穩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話預期佢有冇機會跌到即係可能8蚊啊、9蚊呢啲價位，咁我相對上覺得就係好難嘅依家。即係除非即係有出現翻即係21、22年嗰啲制裁啊，或者係比佢更加大嘅危機啦。假設可能係我唔知啦，即係可能一啲地區上面嘅衝突啦，令到一個好大嘅制裁會出現啦，令到市場嘅信心完全係崩潰咧，先有機會去翻8至9蚊嘅。但係如果你純粹係以一個金融危機啊，有一啲經濟嘅問題，其實我覺得最低嘅位係15蚊左右嘅啫，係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對中海油嘅睇法嘅。好，咁今集咧就多謝 Jason 啦，同我哋分析咗三桶油同埋佢最推薦嘅中海油呢隻嘅 A 級嘅收息股。咁啊，大家如果咧對於呢條影片啦有啲問題想問嘅話咧，都可以下低留言嘅，或者你想要分析嘅股票咧，都可以下低留言，我哋可能拍一集去到即係解構翻嗰隻股票究竟有啲乜嘢好同埋唔好嘅。咁啊，記得咧都 scan 我哋呢個嘅 WhatsApp group 嘅QR code 啦，因為喺入邊咧我哋都會發放啲最新嘅資訊啦，同埋一啲嘅筆記啦。咁啊，仲有未來可能我哋會都搞一啲嘅免費嘅 webinar 咧，都會喺上面度發布嘅。咁記得 scan 埋上面嘅 QR code 啦。咁咧今集我哋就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